我而家身後咧就係一塊嘅薰衣草嘅農地啦。你見到咧喺一行行嘅薰衣草植物中間咧，佢係種咗一啲好似小麥咁樣嘅植物啦，係我哋之前咧講嘅 cover crops 啊。咁呢啲嘅 cover crops 咧，佢咧係可以冚住嗰啲泥土啦，然後咧幫助咧封鎖水分，同埋咧幫助咧朝頭早咧水分咧蒸發。確保咧嗰個地下嗰啲嘅水分咧係唔會咁容易走晒啦。之後咧佢都會整走佢、研碎佢啦，跟住又再 cover 自然嘅持續性嘅耕種嘅體系裏面耕種嘅方法，而亦都係用最天然嘅方法，又唔會傷害到個泥土。研碎咗呢啲小麥咧，時間咧係會俾到營養擺翻落去嗰啲農地度嘅。咁喺呢一個嘅農地咧，你會見到咧有一啲嘅Clary Sage 快樂鼠尾草嘅植物喺度啦，咁原來咧呢一個農地咧之前咧係種咗 Clary Sage 快樂鼠尾草嘅，咁佢哋清唔晒啦，咁所以咧呢幾年咧附近咁樣每一個地方都係會有一兩棵咁樣突咗出嚟，咁所以佢哋咧收割薰衣草之前咧，佢哋都會清咗呢一啲嘅快樂鼠尾草，然之後咧先至再用機械咧係去收割嘅。